Hello，大家好。等我今日用60秒同大家分享一下烘焙小知識啦。咁大家相信咧都會想揀焗爐啦。咁焗爐嚟講咧，一般咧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咧就係會揀行風嘅焗爐嘅。因為焗爐其實我哋有兩種嘅焗爐，你可以屋企都會或者你係可以買到啦。咁一種咧就係上下發熱線就冇風扇嘅，另外一種咧就會有風扇喺裏邊。咁相對嚟講，我自己覺得咧用風扇嘅話咧，就焗嘅產品上咧就爐色咧就比較平均啲。咁同埋相對咧，你焗喺爐門前面嗰啲嘅產品咧，咁你焗出嚟嗰個效果咧都會更加靚同埋更加明顯。咁你嗰個焗爐咧嗰個嘅溫度上咧就唔需要調得太過高，咁你都可以做到。咁其實簡單啲咧，就我覺得係比較慳電啲添。咁所以啦，如果大家想揀焗爐的話咧，咁不妨可以選擇行風扇嗰種。咁如果你都中意我去分享烘焙小知識嘅話，不妨可以繼續留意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我 Instagram。下次見，拜拜。